而家係咪要同你講？哦，呢個邊個嚟㗎？呢個唔係，呢個係小賢呢個直播間係萬人直播間咩？係大家評論啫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邊鬼過嚟㗎？呢個叫佢好熟啊把聲音。邊個把聲熟啊？客家佬，你係咪客家佬啊？係客家佬嚟㗎。吓？喂？唔知嗰個係客家佬嚟嘅咩？係你唔知啦。改咗個名。佢都個點講咧？哎呀，費事啦，佢嬲我。我真係唔知道，原來你係客家佬嚟嘅。喂呀，你個閪佬，你改名做乜柒啊？客家，唔係啊，客家佬，你不如改個名叫牙籤強啊！傻嘅，我呢啲都牙籤嘅啫。客家佬你做乜要咁得閒啊？我再連上嚟啊！呢個叫 Elaine 㗎。死咯！喂，Elaine。係，喂，姐姐仔啊，我想同你講一下，即係趁你男朋友連上嚟之前咧，你講一講你哋嘅情況先，讓姐姐先好幫你解決噶嘛。你唔使咁衝動嘅。我已經冇衝動啦，我一直都係想解決問題㗎。所以要講一講你哋嘅情況，即係你哋一齊之前咧，佢離咗婚未定係點樣？各方面嘅情況，冷靜啲講下。我同佢一齊已經2年啦。如果佢唔愛我嘅話，佢可以早啲離開㗎。我冇諗過去做人哋小三啊，但係我係知道佢係同佢前妻係分開咗㗎。但我冇諗到佢而家突然之間變到咁樣啊！因為我已經有咗啦，我哋係計劃結婚，乜嘢都係計劃好，先至我會有㗎。但係我冇諗到佢突然之間就消失咗啊！我點樣揾佢我都揾佢唔到，我而家唔知點算啦。有冇發生啲咩情況佢先消失咧？即係有冇發生啲咩突發情況或者咩事情咧？冇啊！佢冇任何嘅奇怪嘅表現啊！我倒數第一咪喺邊度？我倒數第一咪。喂，係你好啊，哥哥，你好啊，講嘢啊。係，我哋聽佢講先啦，聽佢講。你係咪當事人啊？唔係。唔係啊？你點聽佢講啊？阿姐姐啊，你嗰個朋友咧，佢仲未連上嚟喎。你嗰個你嗰個男朋友嘅前妻啊，我唔見佢有連咪喎。我唔知佢而家究竟係咩意思，係佢自己應承咗我，佢話佢可以上嚟傾，但係我等咗佢咁耐，我就因為佢應承咗我先至話連上嚟。我希望係話可以聽下究竟係發生乜嘢事，但係我唔知點解佢到依家佢都冇出現啊！咁冇辦法噶喎，仲使問下一句咩？擺明佢就唔想理你啦，結束啦。我真係唔知喎，因為冇人連噶喎。嗱，有2個匿名嘅，我睇下邊個嚟啦。冇人連咪喎。特別係嗰啲公務員，如果佢作風有問題，佢都驚噶。嗰個飯碗都保唔住噶。依家喂，佢又封咗咪喎，呢個又唔係啊，正話個哥哥仔嚟嘅，冇可能噶。正話嗰個哥哥仔冇落去嘅話，就係嗰個哥哥仔嚟嘅。我晚食快餐都得，公務員咧就唔得嘅。公務員食次快餐都死硬嘅。最後一咪係咪你男朋友啊？小心啦。唔知喎，佢話唔係喎。呢個靚仔你係邊個嚟啊？呢個靚仔你介紹一下你自己啊。我喺度聽你講嘢啫，我唔係佢男朋友嘅。咁你講下，或者你落去你去問下呢個靚女連唔連上嚟先啦。你話我係咪？係啊，靚女啊嘛，咁你或者我俾電話佢，我問一問佢好唔好啊？因為我淨係想解決事，我唔想嗌交，亦都唔想搞到咁複雜啊！我唔知點解會咁樣啊！咁你試下。好啊，你睇下先啦。我覺得咧呢個姐姐佢咁樣嘢又唔講咩，咁一味話要連人哋上嚟咁真係好難解決嘅。呢種咧就係最多係攞翻啲紙巾錢嘅啫。指咩跟錢啦？我可以肯定呢個男女嘅隱瞞咗好多嘢，講都唔敢講。一上嚟問佢，又冇話針對佢，又冇懟佢，一句就係你係邊個？我做咩要話你知啊？哇！即係點講咧？即係個個上嚟啊，小娟姐姐度嘅都會合作地講佢點解個男朋友會咩咗走咗。都係普通公務員仲好，如果係有正式公務員，佢如果係搞呢啲嘢，唔好講呢啲，我唔知㗎。冇，一開始佢哋肯定啱一齊嘅時候唔係好正當一齊，所以佢先咁講。係啦，我就係話佢係80%以上係小三上位，而當時咧就同個男朋友拉拉扯扯，夾硬同人哋個老婆離咗婚，所以導致而家佢講都唔敢講。下一個連唔到啊！下一個唔知。